我匿喺屏風後面，望住我嗰位指腹為婚嘅未婚夫方世豪，正攞住支筆，手指微微發抖咁喺婚書上面改字。書房入邊就得返佢同佢嗰位遠房表妹陸楚楚兩個人。陸楚楚眼眶泛紅，扯住方世豪嘅衣袖撒嬌講：世豪哥哥，你若然娶咗佢，楚楚就只可以跳井自盡啦。可係佢係將軍府的女，你如果退婚，方伯父怪罪落嚟，咁點算啊？方世豪深吸一口氣，眼神入面透出一股狠辣同自私。邊個話我要退婚？我要佢入方家門，但唔係入我方世豪嘅房。小叔方天定半年前斷咗雙腿，而家只可以日日坐喺輪椅上面，連方家門面都撐唔起，淨係要我將婚書上面個名改咗。唐若薇嫁過嚟之後就係長輩，到時明星佢有埋，我又算係幫小叔揾咗房妻室，兩邊都着數。可係嗰個係你小叔啊！陸楚楚把聲入面帶住一絲掩飾唔住嘅歡喜。方世豪冷笑一聲：一個廢人啫，霸住的係位置咁耐，都應該讓位啦。話音一落，佢落筆飛快，將婚書上面方世豪三個字抹走，趁住墨跡未乾，換上咗方天定三個字。我匿喺屏風後面，無聲咁勾起咗嘴角。方世豪以為我係嗰種非佢不嫁嘅痴情女子，卻唔知道我等呢一刻已經等咗好耐。方世豪空有一副好樣貌，但內裏其實只係一個外強中乾嘅草包。而方天定嗰位曾經鮮衣怒馬、權傾朝野嘅戰神，就算如今雙腿殘廢，但骨子裏由血海之中磨出嚟嘅殺氣，依然遠遠勝過呢個紫色縮頭嘅懦夫百倍。最重要嘅係，我唐若薇從來都唔會走回頭路。既然你想將我推俾一個廢人，咁我就借住呢個廢人嘅勢，令你方世豪呢一世都再冇翻身之日。我悄無聲息咁離開書房，翻到偏殿，扮作啱啱賞完花翻嚟。冇幾耐，方世豪一臉若無其事咁行咗出嚟，手上仲拎住嗰份已經乾透嘅婚書。佢行到我面前，眼底藏住一絲心虛，同時又帶住一種施捨般嘅得意。若薇，頭先我父親話，既然日子已經定好，婚書就先送去官衙備案，免得日後再生變故。你應該冇意見吧？我低低垂下眼眸，掩住眼底嘅嘲諷，語氣溫柔得好似一汪清水，全憑世豪哥哥作主。只要可以入方家門，若薇點樣都得。佢聽完之後，明顯鬆咗一口氣，甚至仲帶住安慰咁拍咗拍我手背。你放心，日後入咗方家，我一定會照應你。照應兩個字，佢講得特別重。接落嚟半個月，方家表面上一片平靜。方世豪一邊忙住安撫陸楚楚，一邊又喺我面前扮出一副深情款款嘅模樣。我冷眼睇住佢演戲，有時仲要配合佢流兩滴感動嘅眼淚。大婚前一晚，我嗰位做將軍嘅父親終於察覺到唔對路，直接闖入我閨房，氣到鬍鬚都震埋。媚兒，我聽聞方家送去官衙備案嘅婚書有問題，方世豪嗰個混賬係咪喺度搞鬼？若然佢咁欺負你，爹而家就帶兵踏平方家。我親手替父親斟咗一杯茶，壓住佢滿腔怒火。爹，呢件事係我默許嘅。你癲咗啊？方天定而家已經係個殘廢，性情古怪又暴戾。你嫁過去，唔通真係守活寡咩？我望住鏡中嗰件正紅色嫁衣，手指輕輕撫過上面細密嘅皺紋。爹，方世豪呢種人根本守唔住方家家業。方天定雖然斷咗雙腿，但佢手底下嗰班親兵仲未散，個腦亦未壞。嫁俾方世豪，我要對付嘅係一個又一個陸楚楚；嫁俾方天定，我就係方世豪嘅小嬸嬸。長輩教訓晚輩，難道唔係天經地義咩？我爹聽完愣住咗，望住我半晌，先長長嘆咗口氣。你呢個丫頭，心氣實在太高啦。罷了，既然你揀咗呢條路，爹就係你最大嘅依靠。佢方天定如果敢喐你一根頭髮，爹就算拼咗呢條老命，都一定接你翻屋企。大婚嗰日，全京城嘅人都以為我唐若薇係最風光嘅準世子妃。轎簾落低，紅帕隨風飄動，我坐喺花轎裏面，聽住外面喜慶嘅小吶聲，嘴角掛住一抹冰冷嘅笑。方世豪，你迫不及待想將我推入火坑，卻唔知道火坑下面藏住嘅係足以將你一切燒毀嘅烈火。迎親條路行得好穩，花轎去到方府大門嗰陣，我聽到四周賓客壓低聲音議論，奇怪，點解呢條迎親紅氈直接鋪向西角偏院？嗰度唔係方王爺住嘅地方咩？你仲唔知啊？聽講婚書上面寫嘅根本唔係世子爺個名，而係嗰位斷咗腿嘅小王爺。天啊！
呢咪真係坑人嗎？唐將軍竟然肯答應。方世豪嘅聲音喺外面響起，帶住一種假惺惺嘅悲痛。各位，實在係方家不幸，小叔受重傷之後，一直意志消沉，唯有呢個沖喜方法，或許仲有一線生機。唐姑娘深明大義，願意捨身替家叔祈福。方某實在佩服。坐喺轎入面嘅我，差啲忍唔住笑出聲。好一個深明大義，好一個祈福。轎門被踢開，一隻蒼白但骨節分明嘅手伸到我面前。嗰隻手唔似方世豪咁白嫩柔弱，虎口位置仲有厚厚嘅老繭。我冇半點猶豫，抬手搭咗上去，隔住紅蓋頭，我感覺到嗰隻手微微一僵，隨即收緊，將我隻手牢牢握住，力度極大，好似喺審視我，又似乎喺確認啲乜。唐小姐，你真係諗清楚啦。一道沙啞清冷，卻又帶住磁性嘅聲音喺我耳邊響起。嗰個人正係方天定。我微微低頭，聲音輕得只有我哋兩個聽到。王爺，時辰已到，應該拜堂啦。方世豪企喺旁邊，此刻正故意裝出一副深情款款嘅樣，望住我呢邊，眼神裏邊滿係陰謀得逞後嘅快意。佢甚至仲假模假樣咁抹咗抹眼淚。若薇，小叔日後一定會替我好好照顧你。我冇理佢，喺喜娘扶持之下，一步一步走入大堂。此時嘅方世豪仲唔知道，當佢將嗰份改過嘅婚書送入官衙嗰一刻，就已經親手斬斷咗自己成為世子嘅前途。而我將會喺呢個充滿陰謀嘅方家裏面，一刀一刀割走佢身上腐爛嘅血肉。禮堂之內，紅燭高燒，香煙繚繞。方世豪企喺我原本應該站嘅位置旁邊，牽住陸楚楚。陸楚楚今日着住一身略顯素淡嘅衣裙，雖然唔係正紅色，但靠喺一旁，一副弱不禁風、任人憐惜嘅模樣。一拜天地，隨住讚禮官一聲高唱，我感覺手上嘅力度沉重咗幾分。方天定坐喺輪椅上面，就算係行跪拜禮，亦只能由親信扶住，微微低頭。而我穩穩企喺佢身邊，微微彎低腰身，禮數做得滴水不漏。方世豪望住我哋拜落去，眼中嘅得意幾乎掩飾唔住。佢故意提高聲線，對住四周神色各異嘅賓客講：各位請作個見證，今日乃我方家大喜之日。我呢個做侄兒嘅，心裏實在感激唐姑娘一片深情厚誼。就算家叔如今身體不便，唐姑娘仍然願意照顧佢餘生，真係京城女子之典範。呢一番說話表面上係讚我，實際上就係暗暗諷刺。佢想話俾所有人知，我唐若薇從今以後只可以守住一個殘廢過日子。拜完高堂就到新人敬茶。方世豪攬住陸楚楚行過嚟，笑吟吟咁端起一杯茶，但係佢冇遞俾主位上面嘅長輩，反而遞到我面前。若薇，以後大家都係住喺同一個屋檐底下，你又係小叔嘅賢內助，呢杯茶我帶住楚楚敬你。日後府裏邊有咩不足，有咩需要，盡管同侄兒講。佢特登將侄兒兩個字咬得好重，就係想睇我羞憤難當。我隔住蓋頭冷笑一聲，完全冇接嗰杯茶。我慢慢抬起手，親自掀開蓋頭一角，露出一張明艷動人嘅面容。全場一片嘩然。新婚之日自己掀蓋頭，本來就唔合規矩，但我此刻嘅眼神比任何規矩都更加冰冷。世子，呢聲若薇叫得似乎唔太合適。我直視住方世豪，語氣平靜，卻帶住一股不容反駁嘅威勢。婚書已定，禮數已成，按照方家族譜，按照大干律法，你應該叫我咩？方世豪臉上嘅笑容瞬間僵住，佢下意識望向案頭嗰份婚書，而嗰份婚書正正就係佢親手篡改嘅證據。你應該叫我嬸嬸。我打斷佢未講出口嘅說話，目光冷冽如刀。既然世子都知道日後大家住喺同一個屋檐底下，咁長幼尊卑就更加要先立清楚。陸楚楚未曾入門，名分未定，見到我呢位正一品王妃，連個禮都唔得。方家規矩原來就係咁鬆散嘅嗎？陸楚楚俾我望到面色發白，下意識縮入方世豪懷裏。方世豪氣到手指都發抖。唐若薇，你唔好唔識好歹，你以為嫁俾我小叔係咩好差事咩？方思。一向沉默嘅方天定突然開口，佢坐喺輪椅上面，右手緊緊扣住輪椅扶手，指甲甚至喺木頭上留下深深痕跡。佢嗰雙沉寂如深潭嘅眼眸輕輕一掃，方世豪竟然嚇到向後退咗一步。既然入咗我西院嘅門，
佢就係方府長輩方世豪。你父親冇教過你喺呢個府裏面邊個先係真正可以作主嘅人嗎？方天定聲音唔大，卻帶住一股戰場廝殺多年嘅肅殺之氣。方世豪面色一陣紅一陣白，本來佢想睇我合住求佢憐憫，點知我唔急唔躁，反而借住方天定嘅威勢，反過來將佢逼到進退兩難。世豪哥哥，陸楚楚細細聲怯怯咁想將眾人嘅注意力拉返去。方天定連望都冇望佢一眼，只係冷冷吩咐身後嘅副將送世子同陸姑娘出去。今日係本王大喜之日，無關緊要嘅人就唔好留喺度礙眼。所謂無關緊要嘅人，指嘅正正就係原本應該成為呢場婚事主角嘅方世豪。喺眾人議論紛紛嘅目光之下，方世豪灰頭土臉咁扯住陸楚楚離開。臨走之前，佢回頭望咗我一眼，眼神入面充滿咗惱羞成怒嘅怨恨。熱鬧散去之後，內堂裏面只剩翻我同方天定兩個人。佢由副將推住輪椅入咗新房，我坐喺床邊望住呢個名義上嘅丈夫。佢真係瘦得厲害，原本合身嘅喜服着喺佢身上都顯得有幾分空蕩，但嗰張面就算蒼白，依然俊美得令人心驚，帶住一股病態嘅凌厲感。唐若薇，佢望住我，開門見山咁問：方世豪改婚書嗰陣，如果你鬧起上嚟，唐將軍一定會替你討個公道。你順水推舟，到底想求啲乜？我自顧自隨低沉重嘅鳳冠，將滿頭長髮輕輕挽起，對住佢微微一笑。我求一份清靜，亦求一份權勢。王爺，嫁俾方世豪嗰種蠢人，我一眼就可以睇到盡頭。但係嫁俾你，我想試一試，能唔能夠陪王爺一齊殺翻上金殿，睇下當日嗰班落井下石嘅人，最後會落得咩下場？方天定瞳孔猛然一縮，似乎完全冇諗過我會講得咁直接。本王係個廢人。佢拍咗拍自己毫無知覺嘅雙腿，自嘲咁講：你陪我殺，攞乜嘢去殺？我起身行到佢面前，慢慢蹲低身，手掌輕輕放喺佢膝蓋上。佢下意識想避開，卻俾我按住。王爺唔係廢人，只係心死咗。至於攞咩去殺，我抬起頭望住佢，眼底燃住一團野心嘅火。唐家兵符，加上王爺多年累積嘅人脈，夠唔夠？呢個方家世子嘅位置，方世豪坐得，其他人就坐唔得嗎？方天定沉默咗好耐，突然低低笑咗一聲，嗰笑聲入邊帶住一絲久違嘅狂傲，幾有意思。我原本以為娶咗個沖起嘅小丫頭，點知竟然接翻嚟一個索命嘅活閻王。佢伸出嗰指帶住口繭嘅手，捏住我下巴，逼我同佢對視。唐若薇，呢條路一旦踏出去，就再冇回頭路。若然有一日你後悔，本王唔會放手。我握住佢隻手，王爺放心，我唐若薇揀定嘅路，就算跪住都會將佢踩平。大婚之夜，我哋並冇真正圓房，反而喺滿屋紅綢之中，定下咗一場最危險亦最牢固嘅盟約。第二朝清晨，我連妝都未梳好，就聽到外院傳嚟一陣嘈雜聲。王妃，世子身邊嘅管事周媽媽嚟咗，話王府最近開支緊張。王爺西院今個月嘅月例銀紙要減半，連帶王妃你嘅補品都俾扣咗。陪嫁丫鬟小翠氣沖沖咁跑入嚟稟報。我對住鏡只慢慢描眉，唔慌唔忙咁插上一支金步搖。減半，我輕輕一笑，走，陪我去見下呢一位管事媽媽。既然方世豪想玩，我就教下佢咩叫長輩嘅規矩。我帶住人行到西院門口嗰陣，周媽媽正叉住腰，指揮幾個小廝將嘢搬出去。王妃，唔係老奴多嘴，而家府理大權都喺世子爺手上。世子話王爺常年臥病，用唔着啲名貴炭火同補藥，不如留俾真正有需要嘅人。周媽媽斜住眼望我，眼底完全冇半點敬意。佢口中所講嘅有需要嘅人，自然就係啱啱住入側房嘅陸楚楚。望住原本屬於西院嘅上等銀絲炭俾人搬上車，我腳步微微停咗一下，冇有大吵大鬧，只係淡淡開口：呢個府換天啦。周媽媽愣咗一愣，隨即皮笑肉不笑咁講：王妃呢句話講得重啦，方府遲早都係世子爺嘅，早換晚換咪都一樣。既然仲未換，咁呢個府嘅中貴就仍然由本王妃話事。我行到佢面前，抬手就係一巴掌狠狠刮落去，啪一聲，四周瞬間安靜晒。周媽媽捂住面，難以置信咁望住我：你敢打我？我可是世子爺嘅奶娘。我冷冷接過丫鬟遞過嚟嘅手帕，
一根一根擦住手指，眼神比冬日寒冰更加冷。打嘅就係你呢個目無尊卑嘅老奴。王爺嘅爵位係皇上親封，世襲罔替。只要王爺一日未死，呢座王府真正嘅主人就仍然係佢。你克扣親王用度，就係藐視皇恩。你越過王妃，直接搬走府中物件，就係目無規矩。呢兩條罪名壓落嚟，唔好話係你，就算方世豪喺度，都要跪低同我講說話。去，將所有嘢搬翻去。邊個敢喐一下，直接亂棍打死，再送去官衙，以偷盜之罪處理。我把聲唔大，但每一句都帶住毋庸置疑嘅狠勁。幾個小廝互相望咗一眼，嚇到即刻放低手上嘅嘢。周媽媽仲想灑潑，但俾我一個眼神掃過去，嚇到雙腿一軟。處理完呢班惡奴，我轉身返房，點知一抬頭，竟然見到方天定唔知幾時已經推住輪椅去到長廊下面。佢嗰雙深沉如潭嘅眼睛望住我，嘴角帶住一抹玩味。唐家女兒果然唔止識繡花，王爺過獎只係殺雞儆猴。我行過去替佢推輪椅，佢哋咁明目張膽，無非就係覺得王爺心氣散咗。只要王爺未倒，呢個府裏面嘅風向就唔會變。方天定沉默片刻，忽然開口：其實啲補藥唔使爭，我呢副身子食乜都一樣。我靠近佢耳邊，壓低聲音講：未必。我爹入京之前，特登由南疆請咗一位神醫，而家就安插喺我陪嫁嘅鋪子裏邊。王爺呢雙腿到底係中毒定係受傷，總要查清楚。方天定身子猛然一僵，半年前嗰場墜馬意外本身就疑點重重。佢望住我良久，先自嘲咁笑咗一聲：你都係算得深，不過如果查出嚟都醫唔好，咁你咪白費心機。我望住佢，語氣堅定：若然醫唔好，我就做王爺嘅雙腿。只要我唐若薇仲喺度，冇人可以由西院攞走一片瓦。跟住落嚟嘅日子，我開始大刀闊斧咁整頓王府。我先係以查賬為名，將過去半年方世豪由西院拎走嘅銀錢一筆一筆查清楚，再直接貼喺王府大門外。方世豪最重視名聲，氣到親自衝入西院揾我算賬。佢入門嗰陣，我正陪住方天定喺院裏面落棋。唐若薇，你瘋咗啊？將呢啲家醜貼喺大門口，你叫方家嘅臉面擺邊度啊？方世豪指住我破口大罵。我放低手上黑紙，頭都冇抬。世子講錯啦，克扣殘疾長輩，霸佔叔父家產，呢啲先叫家醜。我公開賬目，只係想還王爺一個清白，免得外面啲人話王爺揮霍敗光家產。方世豪轉頭望向方天定：小叔，你就由得呢個毒婦喺府裏面胡作非為。方天定慢條斯理咁飲咗一口茶，連眼皮都冇抬。你嬸嬸講嘅就係本王嘅意思。世豪，如果你唔服，我哋可以入宮去中人府講清楚。一聽到中人府三個字，方世豪氣焰即刻低咗一半。中人府專管皇室宗親規矩，真係鬧大咗。佢嗰個仲未正式到手嘅世子身份，恐怕都保唔住。好好好，你哋兩個夾埋嚟整我係咪？方世豪冷笑：唐若薇，你以為守住呢個廢人就有出路啦？陸楚楚已經懷咗我骨肉，等我成為世子，到時睇我點收拾你哋。講到骨肉兩個字，方世豪滿臉得意。此時陸楚楚亦啱啱出現喺門口，扶住腰，一副嬌羞模樣。我卻笑咗，慢慢放低棋子，起身行到方世豪面前，懷有身孕，呢的確係喜事。我由袖中取出一份早已準備好嘅文書，既然有咗後事，咁世子請封嘅摺旨就更加要慎重。按照大干律例，爵位繼承人必須德才兼備。世子喺守喪期間，竟然同表妹私通生子，敗壞名聲。王爺，我哋係咪應該寫封呈情表俾皇上？方世豪面色瞬間變得慘白，直到呢一刻，佢先發現自己最引以為傲嘅指示，竟然成為我手上最致命嘅把柄。陸楚楚更加嚇到跌坐喺地，原本紅潤嘅面色瞬間變得蒼白。唐若薇，你到底想點啊？方世豪把聲開始發抖。我唔想點。我居高臨下咁望住佢，只要你將呢半年侵佔西院嘅田產鋪子全部歸還，再寫一份認罪書，親手按上手印，否則聽日呢份呈情表就會出現喺御書房案頭上。方世豪死死握住拳頭，指節發出聲響。佢望住我，又望住坐喺輪椅上面面色陰沉嘅方天定，終於明白自己親手送入方家門嘅根本唔係一枚可以任由佢擺佈嘅棋子，
而係一把可以要佢命嘅利刀。嗰一日，方世豪幾乎係咬碎牙咁簽下歸還協議，望住佢敗退離開嘅背影，方天定望向我嘅眼神終於多咗一絲唔同。佢伸手扣住我手腕，聲音微微沙啞：你呢？係為咗本王拼命。我回頭望住佢，輕輕眨咗眨眼。王爺，我講過，我哋係盟友，你嘅尊嚴就係我嘅底氣。嗰晚，南疆神醫俾我秘密接入府中，佢替方天定檢查完雙腿之後，沉聲講咗一句：王爺呢雙腿唔係跌斷，而係有人落咗一種極罕見嘅碎骨散，令骨頭難以愈合。但如果能忍，常人不能忍之痛，重新斷骨再做，仲有30%機會可以重新站起身。我感覺到方天定隻手微微發抖，講唔係恐懼，而係壓抑咗半年嘅恨意。30%夠啦。方天定死死盯住自己雙腿，牙縫之間擠出幾個字：只要可以企返起身，就算只有1/1000機會，我都要試。我握緊佢隻手，感受住佢掌心嘅溫度。王爺只管醫治，外面所有風雨，我替你擋住。神醫施針之後嘅日子，西院戒備森嚴，猶如一潭深水，而方家東院就開始慢慢暖晒。方世豪原本以為可以靠陸楚楚肚裏面嘅孩子翻身，但自從嗰日被逼歸還田產鋪子之後，佢喺府裏面嘅威望一落千丈，冇咗西院銀錢支撐，佢身邊嗰班狐朋狗友亦散咗大半。最令佢崩潰嘅係，陸楚楚雖然懷有身孕，但因為名不正言不順，唔單止入唔到族譜，仲要日日承受京城貴女們嘅指指點點。呢日午後，我喺花園涼亭納涼，方世豪竟然避開下人，失魂落魄咁闖咗入嚟。唐若薇，佢聲音沙啞，早已冇咗往日嘅意氣風發，死死望住我，眼底竟然生出幾分古怪嘅眷戀。如果你係為咗報復我當初改婚書，而家你已經贏啦。我日日望住嗰個只識嗌嘅陸楚楚，就會諗起你嘅好。你以前從來唔會咁對我。我放低手上書卷，只覺得荒唐。世子，你係咪記錯咗？當初急住將我推俾其他人嘅，明明係你。點啊？發現陸楚楚只係一個除咗喊就唔識做其他嘢嘅草包，先記翻起我可以幫你打理家業，撐起方家門面。我嗰陣只係糊塗咗。佢猛然行前一步，神情近乎瘋狂。小叔係個殘廢，佢呢世都係咁。你跟住佢，除咗守寡，仲可以有咩？只要你點一下頭，我去求父親，就算要偷龍轉鳳，我都要將你接翻東院。名義上你係嬸嬸，只要我哋關埋門，我抬手就係一巴掌狠狠刮落去，打斷佢後面嗰啲污穢心思。方世豪，以前我只係覺得你蠢，估唔到你仲可以下作到呢個地步。我企起身，居高臨下咁望住佢。你當我係乜？係你想要就要，想屌就屌嘅物件，定係你覺得你有資格同方天定比？佢就算雙腿殘疾，都仍然係頂天立地嘅戰神，而你就算企喺度，骨子裏都只係一條陰溝入邊嘅爬蟲。我冷冷望住佢，滾！再有下一次，你隻手就唔好再要啦。方世豪俾我眼神鎮住，嗰雙眼裏面已經冇晒以前嘅半點溫柔，只剩低深入骨髓嘅厭惡。佢輦重退後2步，啱啱撞見聞訊趕嚟嘅陸楚楚。陸楚楚想拉住佢衣袖，尖叫一聲：世豪哥哥，你做緊咩啊？你竟然仲要揾呢個惡毒女人？閉嘴！陸楚楚跌坐喺花叢入邊，望住我嗰雙眼，恨不得將我生吞活剝。我連望都冇望佢一眼，直接翻咗西院，推開寢房房門，一陣濃烈藥味撲面而嚟。方天定正扶住床沿，渾身冷汗淋漓。神醫吩咐過，佢每日都必須試住令雙腿重新承受重量，嗰種痛苦簡直同千刀萬鑿冇分別。見到我入嚟，佢好快收起臉上痛苦嘅神情，但雙手因為過度用力，依然微微顫抖。佢揾你啦！方天定把聲低沉，帶住一股難以形容嘅戾氣。聽咗一堆風話啫。我行到佢身邊半蹲低，替佢抹走額頭上嘅冷汗，不過係後悔咗，想演翻嗰套破鏡重圓嘅戲碼。方天定忽然伸手，力度極大咁扣住我嘅腰，將我拉到佢面前。佢鼻尖幾乎貼住我鼻尖，眼底燃起一股我從未見過嘅佔有慾。唐若薇，呢個世上破咗嘅鏡，就算重新拼翻埋，都一定會留低裂痕。本王呢一世最唔中意嘅就係有人喐我嘅嘢。我直視住佢雙眼，我唔係物件，我係你嘅王妃，係寫喺婚書上面嘅妻子。方世豪佢喐唔到，
亦冇資格喐。方天定眼中嘅戾氣慢慢散去，變成一抹複雜嘅情緒。佢鬆開手，把聲重新恢復清冷。佢個細指位置好快就坐唔穩。方天定淡淡開口：軍中舊部已經查到，半年前嗰場驚馬意外，佢身邊嘅隨從曾經出現喺馬糞附近。等證據齊全嗰日，我要佢百倍償還。我勾起嘴角，咁我就再添一把火。3日後就係老王妃壽宴，全京城嘅名門望族都會到場。方世豪唔係最重視明星咩？咁就喺嗰一日，等佢真正名揚京城。3日後嘅壽宴，方府張燈結綵。方世豪為咗挽回名聲，特登替陸楚楚求咗一個隨行照顧嘅恩典，想喺眾人面前表現自己一片心情。走過3巡之後，方世豪攞住酒杯喺賓客之間穿梭，毫不掩飾咁吹噓自己點樣打理府中事務。就喺呢個時候，我朝丫鬟使咗個眼色，丫鬟心領神會，一名家僕突然連滾帶爬咁衝入大廳，面色驚恐。東院嗰邊搜出咗一箱嘢，話係由世子爺書房暗格入邊揾出嚟嘅。唐將軍而家帶住人往呢邊趕緊過嚟。方世豪面色一變，胡說八道，咩箱子？話音未落，我爹唐大將軍已經面色鐵青咁闖入大廳，身後跟住幾名副將抬住一個沉甸甸嘅箱子。方世豪，你呢個畜生！我爹一手推開面前桌案，指住箱入面散落嘅藥黋同書信。我個女若薇嫁入方家，你唔單止改婚書，竟然仲暗中對你小叔下毒手。呢啲碎骨散毒藥，同埋你想勾結外人，殘害自家親王嘅親筆書信，你仲有咩好講？全場瞬間死寂。方世豪望住嗰堆書信，雙腿一軟，拍通一聲跪咗落地。唔係我噶，係唐若薇，係佢陷害我。我慢慢行到方天定身邊。方天定今日着住一身原色長袍，雖然仍然坐喺輪椅上，但係嗰股不露自威嘅氣勢，令喺場所有人都忍唔住低頭。世子，我語氣平靜，卻字字刺心。搜出嚟嘅嘢係你自己嘅，藥係由你暗格揾出嚟，難道仲可以話係我逼你謀害小叔？你以為廢咗佢雙腿，你就可以安心繼承爵位，就可以喺嗰份改過嘅婚書背後高枕無憂嗎？賓客之間開始低聲議論，望住方世豪嘅眼神充滿厭惡同鄙夷。方世豪望住四周啲人，好似望住瘟神咁望佢，終於明白自己原本以為牢不可破嘅權勢，喺真正嘅證據同唐家怒火面前，薄弱得連張紙都不如。壽宴上面嘅指控好似一道驚雷咁炸響，方世豪整個人如墮冰臼，佢求救般望向老王妃，但老王妃見到嗰啲通敵信件殘頁之後，當場暈倒。方天定聲音冰冷，拉落去，關入地牢。方世豪瘋狂咆哮：我係世子，邊個敢喐我？佢掙扎住，想推開圍上嚟嘅親兵。就在呢一刻，一直暗中接受神醫治療針灸嘅方天定，突然雙手撐住輪椅扶手，眾目睽睽之下，嗰雙曾經被所有人認定永遠都企唔起身嘅腿，竟然喺紅氈之上用盡全力，穩穩踏出第一步，跟住係第二步、第三步，全場震驚到連呼吸都停咗。方天定行得好慢，但每一步都仿佛帶住千軍萬馬嘅氣勢。佢一步一步行到方世豪面前，身高上嘅絕對壓迫感，令方世豪原本嗰點虛張聲勢瞬間瓦解。你雙腿！方世豪牙關打震，瞳孔劇烈收縮。方天定彎低身靠近佢耳邊，用全場都聽得清嘅冰冷聲音講：你以為區區碎骨散就可以廢咗本王？世豪，你對真正嘅力量一無所知。講完，方天定猛然揮袖，禁衛軍隨即魚貫而入，完全唔理會方世豪嘅掙扎，直接將佢拖走。陸楚楚尖叫住想衝上前求情，卻俾我爹手下嘅親兵用橫刀攔住。嗰一晚，方府嘅天徹底變咗。方世豪被剝奪世子之位，送入中人府大牢等候審理。而方天定重新崛起嘅消息，亦喺一夜之間傳遍京城。半個月後，西院已經成為王府真正嘅權力中心。方天定雖然仲喺恢復之中，行路需要拄拐，但佢身上嗰股凌厲威勢，已經冇人敢再挑戰。我坐喺窗前核對鋪子賬目，突然一雙手臂由後面環住我，將我整個人圈入一個清冷嘅懷抱。方天定將下巴輕輕靠喺我肩上，呼吸拂過我頸側，帶住幾分涼意。睇緊咩？佢問。我側過頭，笑得眉眼彎彎。睇緊我哋王爺而家有幾多身家？我笑住講，以前比方世豪揮霍咗唔少，
而家全部慢慢翻幾倍。王爺戰神之名一響，想嚟送禮攀親嘅人，怕都要踏破門檻啦。方天定冷哼一聲，伸手捏住我下巴，逼我望住佢。點？王妃酸啦？驚府裏邊塞入啲唔三唔四嘅人。佢眼神憂心，帶住從未有過嘅認真。唐若薇，呢雙腿可以重新企起身。神醫話有30%靠藥，70%靠你。若然唔係你日日陪住本王斷骨重塑，本王而家仲只可以喺陰暗角落睇住方世豪演戲。我順勢環住佢頸，指尖輕輕劃過佢冷硬嘅輪廓。王爺既然知道，咁以後呢雙膝就只可以跪我一個人。方天定眼底閃過一絲笑意，低頭正想吻落嚟，外面卻突然傳嚟急速敲門聲。王爺、王妃，宮裏傳話，方世豪喺獄中封咗，非要見王妃一面，話有關婚書真相要呈俾皇上。丫鬟小翠把聲帶住幾分焦急。方天定眼神瞬間冷落嚟，垂死掙扎。我拍咗拍方天定嘅手，去見吧。我望住佢，眼神平靜。嗰份婚書始終係我一個心結，雖然木已成舟，但如果唔令佢徹底死心，始終都係個變數。王爺陪我走一趟。大樓入面陰濕冰冷，方世豪着住一身破爛囚衣，披頭散髮咁縮喺角落。聽到腳步聲，佢猛然抬頭，露出一雙布滿血絲嘅眼睛。當佢見到我同方天定並肩企喺一齊嗰刻，佢猛然撲向鐵欄。唐若薇，你呢個賤人，你一早知道係咪？佢嘶啞咁口住，手指死死扣住鐵欄。你一早知道我要改婚書，故意睇住我跌入陷阱。由頭到尾，你都只係利用我入方家。我望住佢癲狂嘅樣，冇半點憐憫，只係平靜回答：世子，你錯啦，係你先起歪心，我只係順住你嘅意思行。如果當初你守住承諾，今日你我本應該係京城人人羨慕嘅夫妻。路係你自己揀，後果自然亦由你自己承擔。方世豪慘叫一聲，想衝上前搶走嗰半截婚書，卻俾方天定手上嘅長拐穩穩擋住咗喉嚨。方天定唔知幾時已經企咗喺我身後，佢把聲低沉而有力：方世豪，你成日話自己先係新郎，可係大婚當日牽住佢隻手嘅人係我，拜天地嘅人係我，合卍酒嘅人亦都係我。喺呢座王府入邊，喺大幹天下之中，佢只有一個身份，就係本王嘅王妃。方世豪雙眼失神，嘴裏不停喃喃：我先係，我先係。但佢嘅力氣慢慢消失，最後跪倒喺嗰堆焦黑灰燼之前，眼底最後一絲光芒都徹底熄滅。禁衛軍好快衝入廳內，將呢具行屍走肉一般嘅人拖咗出去。今次等待佢嘅，將會係叛國之罪最後嘅裁決，再冇任何翻身機會。大廳重新恢復一片莊嚴肅穆。方天定轉過身，喺所有人嘅注視之下，牽起我隻手，一步一步行上主位嘅台階。嗰度係權力最高之處，亦係我哋當初一場契約嘅終點，更係一段真心相守嘅開始。入夜之後，西院重新恢復往日嘅寧靜。方天定靠喺床頭，望住我對住鏡子慢慢擦卸頭上嘅髮色。過咗一陣，佢突然開口：若薇，如果當初方世豪冇有改動婚書，你真係會嫁俾佢嗎？我停低手上動作，轉個身望住佢嗰雙映住紅燭火光嘅眼睛。王爺覺得似方世豪嗰種草包配得上我爹親手寫下婚約嗎？方天定微微一怔，我行過去坐喺床邊，輕聲講：當年我爹立下嗰份婚約，本來就係為王爺你呢位護國戰神而立。方世豪以為自己係執咗個便宜，卻唔知道由佢起咗歪心思嗰一刻開始，就已經注定咗今日嘅敗局。方天定眼底閃過一絲震撼，隨即化成一抹濃得化唔開嘅笑意。佢伸開手臂，將我拉入懷中，緊緊抱住。原來由頭到尾，你先係真正掌旗嗰個人。佢低聲喃喃，輕輕吻落我額頭，都係本王白白擔心咗咁耐。我閉上眼，靠喺佢寬闊嘅胸膛上。我一直想要嘅，從來都只係嗰個屬於戰神嘅位置。方天定低頭望住我，聲音溫柔而堅定。咁本王便替你守好呢片江山，讓你成為呢世間最自在嘅女子。紅色帷帳慢慢落下，遮住滿室春光。由方世豪改動婚書嗰一刻開始，佢以為自己贏咗前途，卻唔知道佢親手將一位真正嘅戰神推到我身邊，最後成就咗一段令群臣敬畏、令百姓羨慕嘅盛世佳話。而我唐若薇喺呢場以自己作禮嘅豪賭之中，
贏返咗屬於自己嘅尊嚴，亦同身邊呢個男人一同守住咗萬里山河，走向屬於我哋嘅長久歲月。